為咗解答大家北上整牙嘅好多問題咧，我哋而家建立咗一個微信群，咁啊有好多專業嘅醫生啦，同埋醫護人員喺裏面咧，為大家一一解答你心中嘅問題嘅。咁啊，而且咧入咗群之後咧，就會即刻得到我哋1200蚊嘅牙科體驗券嚇，送你呢一個洗牙啦、CT scan 啦，同埋一隻補牙嘅。如果想取得呢一個1200蚊嘅優惠咧，就快啲掃下上面呢一個 QR code 入群啦。空姐講健康，咁今日好開心啦，可以請到博耀咧一位客戶，老客戶嚟㗎啦。24年咧已經上嚟揾阿蔡婉咧去種牙，咁咧但係好似4月嗰陣時，你好似喺第二間牙科嗰度好似出咗一啲都唔係小問題喎，出咗啲大問題喎，可唔可以講下個情況？種牙種到入 ICU 啊！去醫院係咯，我就聽聞你非常之嚴重啊！係入 ICU 搶救啦，跟住仲要好似喺呢度開咗個窿去唞氣，係嘛？係啊，佢點解要咁佢轉得深得滯啊？轉到條大動脈啊！係即場即時係唔覺有嘢嘅，覺得係好似特別痛咁咯。跟住之後咧，個口就入邊就脹咯，一路脹咯。即但係啲血係咪流出嚟啊？定咁冇㗎，喺入邊嗰個脷底嗰度。哦，即係內出血。類似係咁咯，都會有出嚟嘅，因為有傷口㗎嘛，係咁咪成口冇咁多咯，咁流晒出嚟。係啊，你個口又即係下巴個位啊，又脹啦，又腫啦，跟住咪令到呼吸好困難咯。咁跟住即時佢就搞唔掂啦。佢有冇幫你急救啊嗰啲啊？佢都搞唔到嘅。搞唔掂。係啊，即刻打電話要嗰啲搞唔到，即刻要送去急症室嗰度。係。咁去到急症室咁跟住點？去北大醫院。北大醫院。係。跟住去到跟住咪入院咯。入院跟住醫生同我檢查咗，佢就話都要盡快去搞㗎啦咁咯。咁啊，跟住要急救，跟住仲要瞓喺 ICU 嗰度幾多日啊？瞓 ICU 瞓咗應該大概24小時咯。24小時。觀察住我啊嘛。觀察住。睇下做完個手術之後止唔止到血啊嘛。因為個醫生話入去嗰陣時同我講要睇下脷底邊度出血，佢話跟住就同我止血。止咗血之後，跟住要喺入邊個 ICU 入邊嗰度觀察咗，應該係24小時到啦，大概。跟住先出翻普通病房咯。但係最緊要就係要開。佢開呢個窿咧，就係因為我呢度下巴個位嗰度脹啊，即係啲血啊，同埋嗰啲有氣啊嗰啲啊，即係好似類似水腫咁。即係脹住咗，壓住咗個喉嚨氣管，唞唔到氣，所以喺度開個窿俾我唞氣。插喉唞氣，哎呀！真係大家首先嗱，唔使驚住先嚇，唔係個個上嚟種牙都種到咁樣嘅，即係啊！但係你又好樂觀喎，我又見到你好似冇乜嘢咁喎，我呢單嘢係嘛？冇乜。你有咩感覺咧嚇？即係。喺蔡苑嗰度，嗱講真啦，坦白啦，無啦啦喺蔡苑嗰度種下，點解走咗去第二間先？都人哋價錢都係平少少嘅。係，即係覺得價錢平啲。但係一試過就話都唔好啊。都唔好啦。係啊。我頭先同你傾偈，你話一放隻手落去，嗱初你就話嗰個醫生，即係雖然嗰邊係平係啦，咁但係咦都好似個醫生初都好細心喎。咁但係做落咧個感覺上咧嚇，好似唔係好對咯。嗰樣嘢就係佢好似應該我自己睇嗰個位咁少，都唔使4粒釘啊。我話3粒釘得唔得？佢又話唔得，4粒釘。唔知係咪想揾多啲錢咧定點咧？因為我都喺度諗緊。
跟住醫生講嘅嘢我都以為係真㗎啦，跟住我咪中咯，中多粒釘都係穩陣啲㗎，係咪啊？跟住佢同我做，跟住又轉到我條大動脈，又去咗醫院啦。咁我依家對佢哋都冇信心咯喎，咁咪過翻嚟揾翻蔡醫生做種牙咯。咁啊，蔡醫生話同我其實佢要咁樣嗰啲位置咁少，之前喺蔡醫生呢度做過種牙，咁佢會用翻佢嘅嗰啲種牙嗰啲釘一齊搭埋一齊，咁用2粒釘都 OK 嘅。阿蔡醫生話，咁樣我又唔知佢點解4粒釘啊？如果我喺佢度做，咁咪都以為4粒釘都得咯。咁過翻嚟呢度，蔡醫生話2粒釘都得，係咯。咁啊計埋咧，原來除笨就冇精啦。咁啊可能仲貴咗嚇。咁點會擺螺絲落去？係人都想擺細少啲啦，點會想擺多啲釘落個口度㗎？係咪？係咯。係啊，其實嗱講真啦，我自己都喺博耀呢度做咗個超級大工程嘅，係啦，就係剝智慧齒啦、杜牙根啦、種牙啦，跟住前後整翻2個牙套啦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細心嘅，即係我推介俾好多即係朋友啦或者粉絲啦，佢都係因為我自己喺度做過，所以咧係非常之有信心。咁啊，所以咧同埋我最中意博耀咩咧就。嗱，唔係 hard sell 啊，係真係唔 hard sell，即係好似你頭先咁樣，係有需要佢哋先會叫你做，冇需要佢真係唔會叫你做。譬如前一排我牙痛咁樣，即係我好中意一位呢度黃歡醫生，我話使唔使杜牙根或者點啊？佢話唔使啊，睇下先啦，你下個禮拜應該唔痛㗎啦，幫我唔知搞咗啲乜嘢，真係唔痛。咁我又唔使杜牙根咯。但係你話如果去出邊一啲商業啲嘅診所咧，或者醫院咧，佢哋就係唔係都會叫你做噶啦嘛。係啦，呢個我就最唔中意好多商業少少嘅即係牙科診所嘅做法咯。咁對於今次呢一件事咧，你覺得有啲咩忠告俾我哋嘅朋友仔咧？如果準備上嚟整牙嘅話，準備上嚟整牙，即係要好好揀清楚你要去邊間口腔診所啊，或者醫生啊，揾邊個醫生啊？有好多即係我覺得佢咧好多係開到好似好似啲食肆咁樣，跟住啲醫生咧佢又請翻嚟嗰啲醫生，跟住就同你做啦。咁完全都唔佢好似就係收你錢咯，就咁個形式咁。即係你係嚟種牙啦，幾多錢做一隻？我同你傾，傾完跟住咧就原來3隻都得嘅，種4隻，咁啦。跟住又即係平咗少少俾你，跟住又種多1粒俾你咁樣，條數又一樣。佢又咪答你咯，咪穩陣啲㗎咁咯。佢對口腔可能有即係嗰個了解唔夠熟咯。我見蔡醫生好似口腔嗰啲牙齒啊，同埋嗰啲神經啊嗰啲熟啲嘅，嗰個感覺就佢哋唔好似唔係好熟，同我整個感覺就唔係好熟，所以要好好睇清楚去揾啲邊啲醫生。非常好，其實就係啦，即係因為而家廣告五花八門，真係多到有時我哋香港多到媽都唔認得，係啦。但係嗰啲係一啲即係比較商業啲嘅集團啦，可以咁講。係就唔同阿蔡院佢哋自己真係全部都係醫生嚟嘅，親力親為，一手一腳，而且佢個專業知識一定係非常之豐富。咁啊，多謝晒黃生先。咁啊，大家記得咯，即係揀牙科嘅話咧，最緊要就係你身邊嘅人試過話俾你聽係好嘅，呢個先係最重要，係嘛？而唔係話齋睇，咦好多廣告喎，應該都 OK 嘅咁樣。咁啊，小心啲揀啦。中意呢條片嘅，幫我分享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可以知多啲健康知識。下次見。